喺內地你係點樣揾裝修公司㗎？即係啲大陸人用嗰啲Apps 啦，558同城啊，有啲裝修公司啦，跟住就再揾另一個 YouTube 啦，咁另外揾一間 local， 咁總共出咗3個報價嘅，18萬幾、22萬同埋30萬咁樣咧。YouTube 嗰個佢報價30萬，佢話我哋啲料靚啲啊嘛，咁我梗係唔信佢啦。咁我問佢，喂，你呢啲價錢有冇大陸人幫襯嚟嘅？佢冇嘅，佢全部做香港同埋外國嘅客嘅。即係話咧，佢透過 YouTube 接觸嗰啲客咧，揾佢哋咧，咁可能隔山買牛之類啦，咁所以佢哋就賣得到呢啲價錢咯。即係如果本地人佢哋就未必買得到呢啲價錢咯。因為本地人根本係唔用 YouTube 噶嘛，佢哋根本啲價錢佢都唔會接受，根本係當然唔會用 YouTube 啦。咁呢個價錢佢哋都唔會接受咯。係啊。灣區智慧生活係100%非牟利及義務嘅組織，我哋嘅網址係 newoverseaschinese.com， 電郵地址係 newoverseaschinese@gmail.com， 亦都請訂閱我哋喺 YouTube 及小紅書嘅頻道，持續關注大灣區生活指南。